首付5皮嘢啊，就可以喺中山市區呢度咧演揚新天地啊，攞低呢層單位噶啦。咁呢層單位嘅話咧，125平方嘅，做翻4房2衛南北通透雙露台嘅單位啦。而家可以睇翻成層樓嘅呢度嘅裝修交付嘅標準嘅話咧，係達到3500蚊1平方嘅，非常之靚仔，極少見嘅，買一套真係少一套嘅。而家嘅話咧，可以睇翻入邊嘅休息區先。咁包括嘅話咧，我哋成屋嘅中央空調咧，包括呢個天花吊頂嘅話咧，都係整好俾你嘅哈。包括主人房呢個衣櫃啊，都係整埋俾你嘅。講緊咧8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Coco City 啦，同埋我哋嘅富逸城啦，同埋我哋嘅利和廣場呢3大商圈嘅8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噶啦。5分鐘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博覽中心呢邊嘅。呢邊嘅話咧，就有呢個巴士咧，可以翻到深圳各個口岸呢邊嘅，各大口岸嘅。講緊咧，我哋樓下仲有呢個夜行巴士咧，亦都係可以坐翻我哋嘅深圳各個區域嘅。交通嘅話咧，十分方便嘅。講緊35分鐘咧，就可以去到深圳呢個寶安機場噶啦。50分鐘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深圳灣口岸呢邊嘅，配套交通十分完善嘅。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，call 抽仔實地睇樓。